年 Lucy 嘅正日生日咧係星期一，咁其實我哋星期六同星期日咧已經同佢慶祝咗㗎啦。咁今日星期一就要返學啦，都想喺屋企俾個小驚喜俾佢，咁所以咧就會自製芒果雪糕。好，咁首先咧就量咗煉奶先，煉奶咧就要120g，啱啱頭先睇食譜學嘅，煉奶要120g，咁呢支咧就啱啱好。好，咁奶咧就要30ml。攞咗奶先。咁咧，芒果咧，我頭先睇食譜咧，佢就話大概係600至到700g 咁上下，4份留翻少少我嚟撈落雪糕度啦，唔留咁多咯。好，嚟料啦，撳自動啦。呢種程度我都覺得已經好夠。將呢啲打溶咗嘅芒果倒落去，同煉奶同埋鮮奶 mix 埋一齊。我想講呢，好彩我揩到落去隻手嗰度舐咗啖咋，我發覺呢，真係酸酸地喎，搞唔掂喎。好彩我仲有少量煉奶可以擠埋落去啫，少量真係少量。好啦，咁輪到呢個 step 呢，就係要打呢個淡忌廉。淡忌廉我買呢隻咧係250ml 嘅，啱啱好就係我哋需要嘅份量。咁咧嗰個攪淡忌廉嘅嗰個盤咧，其實我就擺喺冰櫃嗰度雪，因為過往嘅經驗都係啊，如果天氣咧會影響佢攪法嘅嗰個程度咧，佢會打唔起㗎。咁平時咧通常咪話要打到佢企身先至再做下一個 step 㗎嘛。如果太熱嘅話咧，佢攪法嘅時候咧攪唔到做企身㗎。咁所以通常我都會咧個盤咧雪喺冰櫃嗰度先嘅。好，咁就嚟料啦。咁咧就可以分3次加入芒果蓉啦。咁先加咗第一次先。加咗芒果蓉之後咧，就用中速去打。咁頭先用剩咗少少果肉，真係好少啫，放埋落去。咁就用個膠刮，攪勻下，輕輕攪勻好啦。要雪喺冰格嗰度啦，6個鐘頭或以上咁得啦。因為我哋今晚先至攞嚟食啫嘛。雪半個鐘，搞掂。雪櫃冷笑話。
淋嘅？淋得滯啊！笑得唔夠硬咯，係咪啊？夠啦，凍冰冰。咁啫。哇！我都想啊 ，Lucy。自己整自己食。你開一杯俾我啊 OK，媽咪，我整一個俾你。I'm the owner of the shop。咁今條影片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影片嘅話，記得 like and share， 同埋喺呢條影片下邊留言俾我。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